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呢，就上一集都介紹過㗎啦，咁就想同大家一齊試食下呢一個嘅糖啦。咁呢個就係戒指糖咁嘅。咁其實我未食過，咁跟住就到呢一個啦，5+2套餐，咁就開住巴黎茶先。哇！佢呢度有把刀仔，咁我見到佢上面有條龍啊，佢又送咗呢把嘢俾我，係咪俾我哋切嚟食嘅呢？試下。係切唔到嘅，咁佢都幾好味嘅，就1個半一包嘅，係啊，咁我喺出邊買就1個半，我唔知其他地方買幾多錢啊。開個風扇先。咁佢就係啲即係嗰啲一啲嗰啲即係嗰啲廣東啊嗰啲地方嗰啲，即係買入嚟香港嗰啲食物。咁佢咧係勁平，咁就1個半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喺邊度買咧，我可以講俾大家聽。不過唔知你哋覺得遠唔遠啦？如果遠咧，你可以自己周圍揾下睇有冇呢隻啦，我哋呢隻。咁就我而家繼續講開先。咁就係喺寶達邨商場嗰度嘅嗰個水之源鋪，就擺咗喺啲糖櫃嗰度咯。咁咧就都幾好味嘅。咁不如我就將呢個等下一段片先拍啦。咁今次我拍住呢段片先。如果大家想試食嘅咧，你都可以去嘅。咁就希望大家會留意下一段呢個片啦。咁係咁先。